今日派米同頸巾啦，一包啦，係啦，佢可以有夠一個人份量㗎啦，一日。如果大細食嘅1日半咯。我喺度做咗半年啫，阿娟姐就耐啲。我做咗1年嘅，係朋友介紹，有意義咯。最有意義幫助到人咯。以我嚟呢度半年咧，初咧就100人到啦，哇！整越整越多咯，而家加到成200幾人嘅時間，又多咗人需要啦，一來又多咗人知啦。事關物價真係太貴啊，係啊。麥皮啊、粥啊，佢哋都中意食一啲甜啲嘢，但係我哋煮嗰啲真係唔係好甜嗰啲嚟。每個月嘅營運支出係5萬蚊，咁每年咧就係60萬。咁點解爭咁遠咧？係因為我哋其實係盡量避免用錢去買食物嘅。我哋希望咧去揾一啲譬如食物供應商，佢哋將賣唔出嘅食物送俾我哋啦。去揾啲茶餐廳，佢哋將賣剩嘅食物送俾我哋再分發俾有需要嘅人。如果佢哋唔送俾我哋咧，可能最後佢哋嘅食物咧都會喺堆填區。咁即係我覺得我哋嘅做法，除咗可以幫到有需要嘅人之餘咧，亦都可以幫到香港嘅環境，令到堆填區冇。有冇食嘢啊？有嘢食。好開心啊！有嘢又食又拎啊！有食有拎，幾開心啊！開心啊！啊啲人啊，姐哥又好好，半個政府你哋呢度啲人個個都好啊嘛，我都好啊，我哋咪開心咯，係咪啊？揾嘢嗰啲又好。即係你有得俾我哋食，有得俾我食，我哋開心，我哋嘅開心啫。你唔開心，我開心做咩？我哋銀行咧係唔會設立審查制度嘅。咁佢哋第一次嚟，我哋只係需要登記佢嘅姓名、電話、地址，咁佢哋就可以攞嘢食㗎。咁令到個氣氛好開心，就好似佢哋嚟探我啦，同埋探其他朋友一樣。於是咧，佢哋咧嚟接受援助嘅感覺咧就會少好多。咁不過咧，我哋事後係會去探佢哋啦，去帶佢哋去我哋嘅會客室咧去傾下佢哋問題喺邊度啦，去了解佢哋嘅情況。咁所以我哋覺得我哋咁貼身嘅服務咧，佢哋會濫用我哋嘅服務嘅機會，就幫一啲政府幫唔到嘅朋友而唔去攞政府嗰1000萬資助係絕對值得，因為錢係唔可能去換取到人嘅性命啦，人食得飽、食得開心嘅狀態。